嗱，Jojo，今次中秋金多寶就靠你啦，1至49號，幫我揀嚟啦，發唔發達？係咪揀好啦？揀6個 Jojo，6個，揀啦！好猶豫啊！佢都知道呢個任務非常之關鍵啦。今次阿爸屋企可唔可以發達就靠佢啦。8000萬，揀6個出嚟啦 ，Jojo。係啊，Hello。係咁揮手到底代表啲咩咧？揀啦 ，Jojo，揀啲紙仔啦。佢都知道任務非常重大啊，唔能夠亂揀啊，一定要揀啲中嘅。嚟啦，第一個 number 佢揀嘅係16啊，16號。好，第二個繼續揀啦。好，哇！揀到係46號。嚟啦，Jojo，揀多幾個啊？你揀咗邊個啊？咬咗一堆喎，揀定先。呢個係咪19號？揀咗3個啊？呢個係咪？呢個好，38號。繼續啊！未計喎，咬邊個？呢個係咪？好，17。哇！啲似大機姐咁係咯，哇！買唔晒咁多喎。呢個係幾多號？呢個係咪？哦18啦。 18號。哦，落6個係咪啊？6合彩，你揀特別號碼㗎？爭一個特別號碼。唔係我不嬲買6個字㗎嘛，買7個字貴啲㗎嘛。哦，好，咁我哋Jojo揀好啦，就係呢6個啊。咁啊，大家睇下信唔信啦？